今次由澳門動漫玩協組織嘅澳門優秀原創 IP 齊聚深圳，打造咗富有地方特色嘅澳門館，以多元文化為底蘊，將創意同傳統完美融合，展現出澳門喺文化創意產業中嘅獨特風采。澳門館作為深圳玩具展嘅亮點之一，吸引咗眾多嘅目光。其實澳門最大嘅優勢咧，就係我哋嘅內容咧，係同內地嘅輸出嘅內容係有啲唔同嘅。一個就係我哋嘅文化差異啦。咁同埋咧，我哋嘅主播咧喺呢個基礎上面咧，由細到大咧，佢哋吸收嘅一個叫做環境啦，或者叫做每一樣嘢嘅氛圍啦，或者叫價值觀咧唔同。咁變相咧，佢哋喺呢個內容輸出上嘅時候咧，佢哋有自己嘅優勢。同埋呢個就係同內地唔同嘅一個差異化，咁亦都有一個好處嘅，就係我哋澳門咧作為一個叫做比較特殊嘅地方啦，係中國地區嘅地方。咁我哋咧其實亦都係好多人好好奇，究竟我哋澳門人究竟係生活或者各方面嘅係點樣？所以我哋作為呢樣嘢咧係一個文化輸出嘅跳板咧，亦都係我哋嘅優勢嚟嘅。佢哋咧對粵文化咧，即係粵語文化咧呢一樣嘢，其實佢哋都係有一個好良好嘅認知嘅，即係佢哋認為啊粵語再加埋呢個中西文化，其實係一個好特殊嘅一個結合體嘅，所以變相咧今次咧發現我哋多咗嘅就係同我哋溝通一啲粵文化嘅嘢咁樣咯。咁我哋都一直都係好有興趣咧，係 join 翻係內地嘅展嘅。咁深圳咧講真係我哋第一次啦，咁我哋都聽講係都好大型嘅。咁今次真係好大型咯，所以我哋都想過嚟學習下、交流下，同埋都係識多啲人咁樣咯。可能今次嚟咧都覺得我哋可能都係算係一個小眾啲嘅風格咯，冇係啦，都幾有型嘅。其實成件事幾有趣咯，都有好多人會過嚟問啦，同埋係想睇下，咦呢個有少少同平時睇開啲嘢有啲唔同啊，咁樣咁佢哋都會過嚟了解下，所以都唔錯，我覺得。即係雖然咧，我哋澳門館就冇特展咁大啦，但係其實我哋都每一個都好有特色，所以特登有人係嚟睇澳門館，想揾澳門嘅合作嘅，好似我今朝都有一啲促成咗一啲傾一啲合作係寄賣啊，或者係合作係佢哋特登嚟睇澳門館嘅。我哋當然就好想同國內嘅其他啲 IP 啊或者品牌啊可以促成一啲合作啦。咁始終深圳呢個展其實比我預期都多人好多，所以我哋都好期待可以有一啲唔同嘅合作咯。我覺得對於我哋嚟講咧，因為其實澳門係一個大灣區發展嘅，咁佢可以同埋內地一齊咁樣去參加內地嘅展覽啦，可以post 我哋自己啲澳門嘅 IP 形象啦，可以俾內地嘅朋友啊或者係其他嗰啲人知道咧，咁都可以增加下我哋啲知名度咁樣，可以我哋都係想自己走出一下澳門嘅世界，俾人哋識下我哋咁樣。今次嚟參加呢個展覽咧，其實目的性咧就係想去識多啲其他可以將我嘅 IP 形象做到好多唔同類型嘅，例如好似可能嗰啲卡牌形式啊，又或者係嗰啲好特色嘅嗰啲冰箱貼，即係代表我哋一啲澳門嗰啲街道嗰啲圖片咧，就好似我哋呢啲咁樣我哋都想通過呢啲咁嘅形式去展現我自己 IP 形象嘅。因為深圳係一個即係好著名嘅一線嘅城市啦，喺中國內地嚟講。咁我哋今次咧就係同埋好多澳門嘅同好，即係做 IP 嘅同好一齊參加。咁我哋就做咗呢一個澳門館啦。咁希望咧可以咧形成一個打卡嘅風景線，咁吸引多啲嘅觀眾嚟到我哋呢一度澳門呢個澳門館度打卡，咁啊了解我哋呢個澳門 IP 嘅魅力嘅。咁我哋參展嘅過程之中咧，都有唔同嘅展商過嚟了解啦，亦都有唔同嘅供應商。咁咧，我哋咧就希望可以嚟緊有多啲嘅合作啦。咁其實我哋今次嚟參展嘅目的咧，希望可以做到一個 IP 嘅授權。咁就我哋可可大王咧，去澳門咧都有一定嘅知名度嘅，希望可以喺大灣區啊，甚至乎係更加多唔同嘅城市可以知道我哋呢一個 IP， 亦都可以做到多啲嘅 IP 授權嘅項目嘅。我希望通過呢一個澳門館呢一個專區咧，就希望可以協助到一啲澳門嘅中小型企業啦，咁可以係能夠打開內地嘅一啲嘅市場，咁喺呢度揾到一啲合適嘅代理商啦，或者商業嘅合作伙伴咁樣嘅。
澳門館嘅參展商通過今次嘅展會，唔單止展現咗澳門嘅多元文化與創意設計，仲同內地同行深入交流，探索更多嘅合作機會。通過與內地市場嘅互動，澳門館嘅參展商期待將澳門嘅文化創意推向更廣闊嘅舞台。